擎天半島呢個煮食爐已經用咗好耐啦，嚟都嚟咗啦，就幫你整返佢啦。首先更換壞咗嘅火牛，然後呢3條打火線都要換。好啦，搞掂晒啦，終於都可以正常操作。嚟都嚟咗啦，整都整咗啦。如果你都遇到同樣嘅問題，歡迎你隨時揾我查詢91766992。